平時叫西餅，其實好多都係糖餅嚟㗎嘛。而家好多人都唔做啊，因為功夫太多。但係我哋一樣係照做落去，做翻以前即係舊陣時嘅嘢咁咯。我響87年移民嚟美國，我喺度做咗37年啦，真係。除咗屋企就到呢度，2點成一碟先，呢度差唔多呢頭家，一日就做12個鐘頭，就一路全年無休。呢間店咧，始終都係嗰個心血，因為我啲細路仔佢都會做呢行㗎啦，都係揾人㗎啦，揾人做。而家即係做到我最好嘅，我就教到全部教晒俾佢。啲客人話：哎呀，好食啊！你啲嘢就我心話啊，好喎，即係冇咁落唔落水，即係盡量做到自己最好。退休後去邊度咧，都係翻嚟鋪頭坐多。